1、2、3，老師講你知。小朋友，今日嘅小主角叫做波波，佢最鍾意玩玩具噶啦。你哋又鍾唔鍾意玩玩具噶？開始故事之前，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嚟讀下個書名啦。我不搶玩具，波波停一停，問一問。作者1、2、3老師。波攬住佢手上嘅恐龍公仔，好開心啊！但係突然之間，有個小朋友衝咗過嚟，搶走咗波波手上隻公仔啊！波隻恐龍公仔俾人搶走咗啦！波波即刻好大聲咁喊咗起嚟，只見到即刻過嚟攬住波波安慰佢。老師同波波講：波波，你鍾意嘅玩具俾人搶走咗啊！你係咪好唔開心啊？係啊。呢種好唔開心、好想喊嘅感覺就叫做傷心啦。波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上次你搶咗小兒架玩具車，佢都好似你而家咁好傷心喺度喊噶。唔可以搶，波波唔可以搶啊！就算小兒嗌得好大聲唔好，但係波波都係好大力咁搶走咗佢啲玩具車啊！波波諗返起，係喎，之前小兒俾我搶走玩具嗰陣時，佢係喺度流緊眼淚，喺度大喊噶，同我而家個表情一樣係喺度喊，好難過。原來被搶玩具，我哋大家都係會覺得好傷心噶。搶人玩具係唔啱噶，因為搶玩具會令到人哋好傷心，又會令到人哋好嬲。而就算你好鍾意嗰份玩具，都唔可以搶噶。老師同波波講。老師知道你有陣時真係好想要嗰份玩具，但係我哋唔可以搶噶。你可以學一個新嘅方法，下次當你有好想要嘅玩具嗰陣時，好想搶嗰份玩具嗰陣時，就將10隻手指緊緊咁扣埋一齊，你就可以控制住自己隻手，停一停。跟住你就可以用你嘅嘴巴問下同學仔，可唔可以一齊玩啊？老師同埋波波一齊練習點樣用10隻手指扣住捉實自己隻手，亦都喺個心入面同自己講，停，唔搶得。去到下晝，波波見到小兒同緊紅啤啤喺度玩遊戲啊！見到呢個紅啤啤都好想玩啊！哇，呢個紅啤啤好得意啊！又好想伸隻手出去搶啊！但係佢即刻想試下用另一隻手扣住自己，捉實自己隻手。哇，隻手太快啦，已經搶咗個紅啤啤啦！因為波波太想玩啦。小兒見到自己隻紅啤啤俾波波搶走咗，佢即刻喺度大喊。波望住喊緊嘅小兒，覺得一啲都唔開心啦。亂搶到隻紅啤啤又有啲咩用呢？波波見到人哋好傷心，佢自己都覺得唔開心啊。到第二日，波波見到恒恒喺度玩緊積木啊，佢都好想一齊玩啊。今次佢記住咗老師教佢嘅方法，10隻手指緊緊咁扣埋一齊，捉實自己隻手。佢仲識得同自己講，停，唔可以搶。今次波波捉得好實啊，所以佢可以行過去同恒恒講，恒恒，可唔可以一齊玩啊？但係恒恒話唔好，唔可以。小朋友，如果你係波波，你會點樣做啊？你會唔會好嬲、好唔開心呢？
波波雖然見恒恒拒絕自己，唔肯同自己一齊玩玩具，佢都有啲唔開心。但係佢今次冇搶啊，亦都冇發脾氣。波波佢喺側邊揀起另一樣佢中意嘅玩具，佢攞咗一輛玩具車喺恒恒嘅附近度玩。恒恒喺度玩緊積木，而波波喺度玩緊嗰輛玩具車。原來咁樣都可以玩得好開心㗎。一齊玩唔一定要攞人哋手上份玩具㗎，揀另一份都得嘅啫。因為今次波波冇搶人哋嘅玩具，所以今次冇人喊啦，大家都笑得好開心啊！真係太好啦！波波自從上次成功冇搶人玩具之後，佢做得越嚟越好啦。今日波波見到豆豆喺度玩緊架小火車啊，佢都好想同佢一齊玩啊！佢即刻扣住自己啲手指，捉實自己隻手，行過去問豆豆一齊玩得唔得啊？豆豆而冇拒絕波波啊，佢笑住咁講：好啊，仲遞咗架火車俾波波一齊玩添。小火車開啦，豆豆同波波一齊玩一份玩具，笑到咔咔聲啊！而家波波每次見到想要玩嘅玩具，識得停一停，問一問。啲朋友仔見波波冇再搶佢哋玩具，越嚟越多人同波波一齊玩啊！波波識到好多新朋友啊！如果你鍾意呢個故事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獲得最新嘅資訊。你都想為你嘅小朋友訂咗一個真正屬於佢嘅故事，請透過 IG 與我聯絡，等123老師教你知。